剛才嗰條片咧，就係好狼狽咁樣，咁我就喺好短嘅時間就要抹乾淨嗰個安全帶。咁點解咧？咁我都相信唔會有人咁得閒會幫你去抹嗰個安全帶咯。同埋我覺得係真係要小心嘅。例如我今日第一次搭啦，好彩我後邊就有個靚姐就提我原來我身掛住咗啲飾物啊配件嗰啲咧係棘住咗喺嗰個安全帶嗰個位，嗰條安全帶就小心啲唔好棘到自己啲嘢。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唔見咗嘢都唔知，因為棘住咗喺條安全帶嗰度。由於綁嚟綁去嘅關係啦，所以我係冇帶買餸車過嚟，咁就俾我有個藉口就買少啲咯，就買一啲返香港啦。最後翻嚟咧，我都係決定搭地鐵，因為我費事咧嗰個安全帶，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唔係咁安全啊。我驚我啲嘢咧唔見咗之後，又要再去揾架巴士做麻煩，所以我都係搭地鐵。其實講真咧，真係唔知係邊個人諗嘅主意，唔通佢係未試過自己去搭車買餸，唔覺得麻煩嘅咩？唔好話麻煩，係直情係好唔安全啊！